大家好，我係政府資訊科技總監賴石章。資訊科技已經融入我哋日常生活裏邊，例如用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同朋友溝通、睇數碼電視同埋上網購物等等。以上種種生活便利，全賴電腦程式喺背後運作。香港人共有創意，識得程式編製 coding， 可以有效咁樣將創意轉化成為應用工具，既可以造福人群，亦都可以帶動社會同埋個人事業發展。同學盡早學習 coding， 可以啟發佢哋喺創造力，訓練佢哋嘅邏輯思維同埋解決問題嘅能力，有助提升佢哋日後投身社會嘅工作能力。基於呢個理念，我哋喺2014年數碼21資訊科技策略中提出將程式編製納入基礎教育裏邊。香港學生喺數理科嘅成績卓越，所以我相信同學非常容易掌握同樣講求邏輯思維嘅 coding。嚟緊12月15至21號 Out of Code 將會喺香港舉行，我鼓勵各位同學積極參與，體驗 coding 嘅樂趣。請支持 Out of Code。